坐喺呢度咧，哇，好舒服啊！跟住你睇下呢一個景，唔使返工嘅時候坐喺呢度飲下茶，或者同閨蜜啊，或者同老公啊，夜晚喺呢度飲下酒啊，呢個景真係好舒服啊，唔想喐啊！啊，真係唔想喐啊，好靚啊！即係而家介紹嘅呢一個，你睇，幫你做咗中意養魚嘅朋友有福啦！呢一度咧啊，好靚啊！跟住呢一度咧，佢成間屋嘅面積咧係118平嘅。咁我哋入戶呢度入嚟咧，你睇下佢係全新裝修，未住過人嘅。你睇下呢個門電子鎖標配啦，同埋咧一入戶好舒服，做咗鞋櫃，跟住呢一邊咧餐邊櫃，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二來俾你擺雪櫃嘅位置啦，同埋佢嘅廚房，你可以見到廚房都裝修得好靚，同埋咧佢喺呢一度即係而家打開埋開放式咯。平時嘅話，你拉開呢個門，即係你爆即係做一啲油煙好重嘅爆炒嘅啲菜咧，就關好呢一個，咁就成間屋就唔會有味咧。呢一度咧就係其中一個洗手間，呢一個位咧，你到時自己換翻個馬桶得噶啦。而睇下呢一個房間就俾小朋友用嘅咧，幫你做咗榻榻米嘅設計，呢啲可以放好多嘢。跟住呢一邊啦，就可以做長輩房啦，或者你話我屋企有好多間房，有好多套屋，咁呢一個你咪睇下自己做衣帽間或者咩啦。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你睇下佢呢一個智能嘅馬桶，跟住呢個空間夠晒位啦，同埋佢嘅配色就好襟邋遢嘅。咁呢一邊主人房啦、衣櫃啦都幫你做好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咧，咁呢度係中山西區啊嘛。頭先我哋見到下邊個別墅景好靚啦，呢度係西區奧怡嘅，同埋好似而家咁嘅裝修咁靚嘅，你直接拎包入住。咁90零萬啫嘛，咁你首期都係即係10幾萬首期啦，月供都係3000幾蚊，可以住到咁靚喎。我哋再睇下，嗱，呢啲梳化全部都有，再睇下單單嘅呢一個地方，你睇下已經係唔使自己再去諗，佢呢一度咧幫你做咗下水嘅，咁你平時即係淋下啲花花草草咧都唔驚，跟住就係坐喺呢度咧，咁樣望住呢個景，飲啲嘢或者係食下啲零食，我開心好多。同埋喺度諗，咦，間公司要點樣做大做強呢？係咪啊？呢個景真係超正啊！睇多次係咪？交通非常之方便，同埋小區門口咧就有學校嘅。呢度係中山西區奧怡，所以你仲喺度諗咩呢？呢個景仲吸引唔到你，嗱嗱聲喺下邊留言俾 Suki 啦。